我諗隔咗1個禮拜左右，有冇啊？差唔多1個禮拜，係。好，地敦執響歷史一期終於回歸，今日2025年11月26號，我冇記錯26號係。26號啊！就咁我差咗2次驗喎，點會記得20號㗎啦？跟住啦，咁睇下先有咩做啊？係呢期主題就係講一講我哋嘅蘇菲之變嘅議名啦，同埋呢個嘅對伊娜今日所講嘅嘢去做一個回覆嘅，係啦，大家睇到最後一定會有個精彩嘢嘅。我今日留咗個彩蛋喺度嘅，係啦，希望大家聽到最後啦，係咁聽到，我都留咗個 epic 喺度嘅。好，我開始講下蘇菲之變先啊，一個議名係啦，咁就係啦，試完就唔係喎。你哋有冇睇到 IG 啊？唔知有冇睇過 IG？冇睇過 IG 嘅，聽我講一次啦。係啦，咁就試完就我哋禮拜五啦，上個禮拜五呢段片嘅時間嘅上個禮拜五，咁就係啦，咁跟住成班初中一齊落咗去禮堂去睇一個所謂嘅歌劇表演啦，跟住。咁途中啦，坐喺蘇菲後面就有兩條粉腸，咁樣叫黃啟祥同高捷啦。咁呢兩條友咧就喺度踢咗蘇菲。但我記得我 IG 上面講幾次嘅，係我更新咗啦，我禮拜一更新咗㗎啦。不過冇拍片，所以就冇同大家講。更新咗，佢哋踢咗3次，一共係3次，係啦，3次更新咗啦，係啦，3次啦。咁就其實我仲有啲嘢嘅，不過今日就唔記得我電話，佢都係唔講住，係啦。好可能喺留言同大家講翻，或者之後再拍多個補檔。係喎，我之前又話拍第6期、第7期嘅1C幾個補檔，又係未拍。我又唔記得咗，有冇一回事？我又冇一回事。好，聽日，等我聽日，一定聽日，一定聽日。邊個提我 ？OK，邊個提我 ？OK，好。而家完全唔記得咗回事啊，係。好。你唔講我都唔記得咗啊！呢個係我啱講起蘇菲，我先醒起呢回事。唔講蘇菲我都醒唔起。真係唔講佢都唔知。真係唔講我都醒唔起。係啦，咁跟住係啦，咁我有條粉腸啦，黃啟祥高捷啦，踢下蘇菲踢咗3次啦，張凳踢凳啊係。跟住咧之後就阿蘇菲就令又啤住佢哋啦，跟住又話咗句咩踢完未啊？繼續咁類似咁樣啦。兩個男仔咁無聊，可以玩踢凳咪有？係啊，跟住就梗係啦，成班咪即刻喺度偷偷地喺度討論啊！阿大佬阿蘇菲又喺度發癲咯喎。小學雞嚟真係。冇計，呢啲人真係咩又照死啊！你呢啲大人嘅發嬲方式、大人嘅處理方式都唔識，呢啲真係冇辦法。我想玩踢凳，哇！大家係咪弱智啊？其實咧，本身咧，佢哋嘅辯解好負面用詞用得。咁佢哋嘅辯解就話其實冇心㗎咋。係啦，冇心㗎咋，係啦，我都唔知點解咁講咯。點解要咁講？反正我就唔覺得係嘅。佢哋本身都對蘇菲都有啲牙齒人㗎，你又知點解係成班對蘇菲有啲牙齒人嘅？成日都係咁搞人，冇辦法嘅。其實如果講翻話咩真係冇辦法呢啲嘢咧，講真嗰句，其實蘇菲搞成咁好多時都係你哋嘅問題嘅啫。講真嘅，我又覺得冇咩嘢嘅。喺度自己唱嘢，喺度鬧人，喺度話佢柒，又係柒六，喺度鬧人話咩？佢個腦都有問題㗎。成日喺度少少嘢就喺度鬧人，喺度 argue。但係會唔會有一種可能就係因為俾佢哋逼到咁先無能發怒咧？嗱係啦，呢個就其中一個可能性嚟嘅，我都覺得係嘅，因為我都成日都係咁嘅，我都會激到黐孖筋嘅就係會。其實我都知有第二個原因造成而家蘇菲咁嘅，但係始終個人私隱啦，我唔講你喺度，因為始終呢個個人私隱。呢個可能私底下講咯，呢個可能。係啊，我覺得蘇菲都唔會想俾人知呢樣嘢，我都唔講嘅呢度，係啦，保密嘅。我哋係咪唔記得咗？可能我哋唔記得咗一樣嘢，我哋係匿名咁講嘅喎。我唔係放棄咗匿名呢回事啦，我已經放棄咗呢回事啦。
我覺得呢名太煩咧，話我仲對翻之前用嗰啲咩花名咧，話我真係救命咯，有想救命。希恩啊嘛。係啊，所以有想救命，我懶用花名已經。係啊，直接開名咧，反正都冇睇嘅呢班人。反正撲街都冇人知都冇人理嘅。34條34次。全撚部都唔係佢嚟睇㗎啦。係好似過嚟睇嘅。嚇係咩34條嗰個次數喎。唔係34唔係34唔係全部佢睇嘅，34一定唔係。我肯定唔係34，肯定唔係。因為唔係佢哋唔知你登踩場呢回事嘅啫，到尾都。除非有條一報串啫。除非可能係如果我哋唔會知。睇到啦。如果我哋唔會知樣嘢。繼續講落去啊。好。係啦，咁你睇下之後嗰幾期咩2、3、4、5、6、7、8、9都咁少咧，我都覺得佢哋唔會睇嘅。但係最多次觀看次數係100幾啊！short 嚟㗎啫嗰我啲。知嗰條 short，但係使乜咁大迴響？全靠呢班咁嘅冰塊音遊人喺度幫手 spread 啫。嚇！我哋冇喎。係咩？冇啊！你話都係應該話黑雪啫，我覺得你應該講。係咯，唔係你傳開佢。唔係我啊！你哋。唔關我事，係黑雪好冇？嗱，如果黑雪聽到啦，對唔住，但係真係唔係我 post 係黑雪你啩？我唔知啊嚇。算啦，總之唔理啊。你冇理啦，總之唔好理啦。繼續講啦。都唔會理樣嘢。繼續講啦。反正都唔會理樣嘢㗎。啊講到邊啊？少你講到邊咪整到？係話踢凳嗰度冇心嗰度，佢哋自己口裏邊而家就話冇心啦。跟住係啊，咁就蘇菲又鬧啦，就話咩踢啊，踢完未啊，夠未啊，成乜討論啦。跟住就基本上之後都冇咩事嘅，都係咁安樂樂咁就睇完啦。跟住就到走啦嘅時候啦，散場啦，散 band。跟住咁，我梗係當場走去截住蘇菲問佢咩事啦，係咪？呢個一定㗎啦，我一定咁做㗎啦。無論係佢嗰啲情緒問題定係情緒八卦心理，都要知樣嘢嘅，都要知呢樣嘢嘅。你認就好啦。同埋我同你講啊，可以激到蘇菲咧，喺呢啲咁嘅即係大型公眾場合發嬲，真係唔係一啲好少嘅事嚟咯，我覺得。所以都係有必要問一問嘅，我覺得都係啦。就算係之後真係有老師揾我哋嘅話，之後真係有老師揾我嘅話，我都最起碼有個比較完整啲嘅事就可以交代啊嘛。係啦。雖然話佢應該冇揾我嘅，因為我唔關事。係啦。咁係啦，跟住就喺度鬧啦，就話班人不停咁喺度踢我，又喺我張凳下面喺度摁腳。我都唔明點解會喺人啲凳下面摁腳，我都諗唔明呢樣嘢。正常呢個。我真係諗唔明。唔係呢個摁腳都有身，唔係嘛？嗱唔係，我覺得摁腳本身唔係問題嚟嘅。你可唔可以喺張凳度摁，唔好伸到人哋張凳嘅凳底去摁咧？呢個就係問題所在，點解你多此一舉嘅行為咧？根本多此一舉。你使做啲咁白痴嘅行為啊！根本多此一舉嘅行為，無謂啊行為。都無謂啊！我都知嘅，平時喺唐州嗰啲凳位真係好窄嘅。但係平時咧，平時就黃啟祥係坐我隔離嘅。你又唔摁嘅喎，你隻腳都擺得落嘅喎。咁你今次做乜柒要擺喺蘇菲嗰度摁咧？你又有乜解救咧？呢個認真嘅呢個。我覺得好奇怪呢樣嘢嘅喎，我真係諗唔明嘅喎。做乜柒咧？你喺度？等陣先，我黃啟祥之前係坐蘇菲後面，即係坐喺隔離嘅嘛。唔係。嗰陣時係，因為今次嘅歌劇係調一調，同平時週會唔同嘅。所以今次嘅週會就變咗係我同黃啟祥拆開咗。拆開咗嘅。跟住蘇菲就係坐喺我同行嘅好前嘅位。跟住黃啟祥就咁啱係坐喺第三行一個好前嘅位置，係第三行一個好前嘅位置，所以我哋兩個隔開咗嘅。我哋三個隔開晒嘅，三角形嘅係一個。三角形。係一個完美嘅三角形嚟嘅，隔開晒。哇！唔知唔覺得9分鐘，仲係講一個事件嘅初段。好，我又死得啦。唔緊要，我哋嗰次係冇任何時間分配嘅。好，我又死得啦。好，係啦。想揾我坐。跟住唔使坐啦，係啊。我其實好快講完嘅，就係唔知點解每都笑下嘅講啲假嘅啫。
係啦，咁跟住就係啦，咁佢喺度鬧又話銀腳啦，跟住就係咁鬧咗廿一陣，都唔係一陣嘅，其實幾我諗10零秒1分鐘左右㗎。10秒，哇！咁真係都唔係好耐其實。咁係啊，你發泄完啦，跟住啦，咁我咪的住行樓梯咯。成班男仔都想行前梯，我唔通同佢行前梯一齊死咩？咁你兩個一齊死啊！我梗係行後梯啦，的咗佢去。我唔的佢行後梯，我都笨柒啦變咗。跟住咁行咗上2樓啦，我叫佢轉身翼。唔係啊，佢轉咯，佢同我轉。咁我梗係同佢轉身翼㗎啦，新人做私人啊嘛，零人一個行我就唔攞條友都冇掂，最正身翼，所以咁我梗係行身翼啦，大佬。我對住一個火滾嘅癲婆，點會唔識佢行身翼先？你咁講好似會出事啊！講算啦，我對住一個火滾嘅癲婆，我都的佢行身翼啦。嗱，我覺得咁少人，因為發嬲起嚟又做乜鳩咁，最尾身翼都係保障大家安全啦。嗱，先聲明呢一期係我咧，冰台係採取一個較為中立，即係旁觀者嘅意見啦，即係一個立場啦。咁李登我就唔知佢有咩立場嘅。我就覺得我都唔使講咩立場㗎啦，即係你係用咩觀點去睇咧？説書人，我今次講係用説書人嘅 angle 去講嘅。説書人 ，OK？ 我本身係個説書人，我都其他一個説書人 ，OK？OK？説書人。我明 ，OK，繼續。咁就係啦，咁佢行到好似3、4樓嘅時候，已經同我講咗佢啦。喂，黃啟祥個喺邊啊？佢無端問咗咁嘅嘢出嚟。咁跟住我都答佢，我唔知喎，你只睇座位表喎。大佬點會唔知坐喺邊啊？坐喺我嗰行嘅後面嘅喎，點會唔知佢坐邊啫？我係唔同你講，我費事整嘢。就算我答你，你自己睇座位表，咁我座位表都唔喺我度啊嘛，係咪先？我先叫佢睇座位表，我從來冇主動提出我嘅意見，我答案啊嘛，都就唔喺我度。冇錯。我呢個係完全嘅推實站，完全我嘅死搏。呢啲真係搏唔到角啊嘛叫。明白，呢點我明白，即係起碼保障自己。冇錯。咁我梗係射隻搏射喺佢度啦，大佬我唔射咩笨柒。你唔射即係玩完㗎啦。係啊。所以咪話你一翻去睇座位表，跟住咁我哋翻到去啦，屌佢老母！我居然發咗班男仔喎。嚇！佢哋喺前廳失死晒啊嘛。係點樣失死法先？慢慢行咯。佢哋男仔失死晒，因為佢哋自己傾偈拖慢啲節奏。再加上佢行前梯，仲要行多2個課室先到。咁咪俾全部咁咪失撚死晒咯。冇錯。咁自己笨柒自己搞死自己啫嘛，呢啲乜嘢？明白。跟住咁阿蘇菲又翻嚟啦，睇咗一陣座位表，1分鐘左右，揾到黃啟祥同高捷個位。跟住睇咗 IG 嘅都知咩料㗎啦，倒撚晒黃啟祥同高捷啲書出嚟。哇！成個書包的起反轉抌掟倒，全部倒撚晒呢啲書出嚟。好撚地啦！呢個時候可以好可卡㗎嘛。跟住跟住啲人喺度話：喂，蘇菲講一改啊！佢跟住居然佢先望過嚟，跟住叫蘇菲讀緊佢啲嘢，跟住粗口互噴啦！屌你老母臭閪個柒頭咧，撲街㗎！咁樣倒撚晒啲書出嚟，屌你老母對鬧真係係你其實我大女粗口請注意，我唔記得講，算啦。即係有粗口對噴環節，我唔多講啦。我真係驚佢啲黃標啊！再咁講落去，我真係驚佢啲黃標啊！再講落去，即係黃標有冇黃標講粗嘅？即係香港粗口有冇黃標嘅？咁好啦，因為畢竟黃標好耐咧，呢個俾人不停咁人馬叉嘅會。係啦，唔講啦，唔講呢度先啊。你想講嘢？我講後面嘅情節就係佢哋班主任阿張東偉啦，就我唔知講後面情節先，我未講晒。你繼續，我冇嘢發表。係你講太快啦，仲未去到個高潮位啊嘛。仲未去到高潮位啊。個名打曬。繼續啊！跟住粗口對噴啦，所以翻咗自己話執嘢啦，跟住邊行翻自己位。邊鬧？係邊粗口啦，還啦，跟住粗口對碰啦。
跟住阿高之後默默咁執拾緊佢個位啲嘢啦，俾人倒撚晒啲書出嚟，啲筆出嚟。佢冇鬧嘅。梗係冇啦！喂，佢都知訂啦，點會鬧啫？佢都知訂。但係阿黃啟祥就真係完全唔識死㗎，真係唔識死點寫。嗱，講真一句，真係冇經歷過一年班嘅人係唔會明蘇菲嘅，唔係一師經歷過一年班經歷過蘇菲嘅威能咧，佢哋係唔會知蘇菲有幾好。真係唔識，真係唔知嘅死字點寫啦。所以我成日都話咧，二年班可以撞嚟精英班嘅人咧，真係唔知個死點寫。即係成日同我喂，明明本身留喺 C 班 1C 升 2C 升 3C 啲人，喂不嬲都好地地嘅。我唔會無端端走去鬧佢哋係唔正常嘅。但係你哋呢班上面真係唔正常喎。喂，你明白就係一個喺度主動喺度辣火頭嘅，出現咗個主動辣火頭問題出現咗好大鑊㗎啦。即係你主動辣火頭就算啦，你仲要係點啊？仲喺度話自己冇錯。嗱，我唔講呢樣嘢住，我齋拎一個例子要延續。呢班人真係唔識個死字點樣寫嘅。係啊，文盲嚟嘅成班，成績不嬲都唔算太高嘅啫，文盲嚟嘅。文盲真係文盲，整嘅文盲，碌柒嚟嘅。完咗之前都搞笑過一次啦，係嘛？係啊，成日搞事㗎啦，不停咁講完咩？我同蘇菲一對，話蘇菲超察行動行為就莫名其妙，成日喺度指桑罵槐，喺度陰陽怪氣，好諗法。我打都同佢哋講，都鬧㗎啦，最鬧過一次啦，本我哋已經。但係都冇用咯。都係唔正，都係學唔正，救唔到你㗎喎，真係都係學唔正，冇計呢啲。呢啲真係冇計。冇計，就係咁中意傾八卦。請日嘢做咗16分鐘啦已經。係我知，冇辦法，呢啲人就係咁八卦。真係有陣時八卦可以令一個人有好處，亦都有壞處。你過分咧，一定係壞。正如煙下。過分一定係會衰嘅。係啦，我覺得反而係適當嘅八卦會係好嘅，因為適當嘅八卦你可以知道更多嘅 information，可以知道更多我哋叫做比較對你有用有利，唔會喺度觸發到人哋啲咩嬲啊弱點嘅啫。人哋唔會發火，咁其實保障到你自己。所以我覺得適當嘅八卦必要嘅，但係唔好過分，過分就俾人鬧。Too over 肯定會俾人鬧。係啦，過分就俾人鬧柒㗎。咩你斬都得㗎。係啦，過分就真係自己斬頭啦，你自己。你自己抹乾你條頸等死啦。係啊。我想咁講嘅。好。有陣時真係太過分，唔識輕重，完全唔識輕重。即係。連邊啲應該得罪，邊啲唔應該得罪嘅人，全部都做晒嘅。即係。唔係佢哋係對於唔應該得罪嘅，佢哋係對於唔應該得罪嘅人得罪晒。可以得罪嘅人全部唔得罪，佢哋都咁神奇就出嚟。好型。一係永遠有八卦嘅，都只係嗰班佢哋唔得罪得嘅人。佢哋不停同我講，變成得罪晒啲唔得罪得嘅人。係啦，真係好奇怪。但係佢哋得罪完蘇菲之後，真係唔覺得自己有錯，咁呢一點我都係啊，得罪埋我啦嘛。點會咁火滾啊？唉，感受啊，有辛苦。係冇計嘅啲嘢，講真係唔識反省呢啲人。係連反省都唔會反省啊！唔識。我真係都成日佢都成日其實子曰吾日三省吾身，有幾人可以做到啊？冇可能嘅其實。其實好簡單，即係睇下你會唔會做咯。係啊，事在人為，成日都咁講。係啊，講起事在人為，所以都好奇怪現象。嗱，成日都話咧，人算不如天算。即係個天就見過你㗎啦，但係有一句説話叫人定勝天喎，個人係人定個天嘅喎，其實就互相矛盾嘅喎，邊個講有佢？自身矛係互相矛盾嗰句説話係，講開又講埋呢個今日有趣冷知識，前幾排出嚟嘅係，莫名其妙呢個真係，你話人算不如天算，你人定勝天喎，即係點咧？係啦，好莫名其妙，莫名其妙真係。哇！係啊，咁其實喉痛點解做咩咁鬼咁大聲有發嬲喺度？而家個喉有啲痛嚇，冇嘢啦，繼續好。咁跟住就倒晒書出嚟啦，出口互噴啦。呢個時候有條唔知死嘅粉腸就咁樣叫黎爽。日本都話隻抽啊，係啊，即係講笑啊隻抽喎，破音啦又破音啦，好。
嗰時真係直抽喎，啱死喎真係。識到膽喎！明知兩個都唔輸，真係仲抽咁樣嗌咩咪鉗啊！咪自討苦吃出嚟，衝出嚟拆咗佢係咪？係啊，自己有拱火咪拆嘅。唉！自己做埋嫁衣嗰度。即係大佬啊！你知道佢唔得罪就算，你仲要衝出嚟拆同佢隻抽啊！咪睇唔知死咯！今年升入嚟㗎，3D 新班底嚟㗎，呢條友係自己咪唔知個死點寫啊嘛，自己衝撞咯，喺度亂咁撞咯，呢啲真係要有教訓先識先正嘅，超變正嘅。唉！我都成日咁講嘅。溫絲咧，我哋就抗爭到底，全世界都驚晒我哋。Two C 咧，我哋就唔抗爭，保守好似拉近，拉翻好條裂縫，唔再俾佢盡量擴張。但係 3C 咧？但係你哋呢班人一定唔得罪我哋。即係話，我哋唔打你哋係學唔精嘅。係咪要咁咧？係咪真係要打你先學得精咧？我真係好多好奇怪嘅人咋，而家啲人係。即係唔打嘅時候真係唔識嘅，唔打唔識驚嘅啲人真係。即係係講兩句，我係和平主義者，我都唔想主動立起事端，我都係講多次。但係你哋而家咁樣咧，係試探緊底線。試探底線咧，好大鑊。你一旦掂到超過條底線咧，即刻發火，冇停講，直接鬧窒你哋，直接喺度打你哋，幫唔到，冇人幫到你。但係我真心講句。即係雖然話而家 3C 係真係好混亂嘅圈子啊，即係即係其實 3C 穩定晒㗎啦，因為唔加購票啲人已經搶走晒啦。啲已經真係分配完成㗎，其實分配完。係啊，因為啲人就要搶晒俾人。國心要搶咗幾個啊，又完咗啊，搶咗幾條友，男仔同埋搶咗幾條友搶晒。咁你屬於邊派啊？咪屬於？咁其實獨立嘅有啲少獨立喺啲山派之外嘅係。我真係激進派喎，屬於。但係你話啲人會唔會拉你入去咧？拉佢哋唔會拉，但係我覺得佢哋唔會主動拉，佢係可以佢哋好有大，佢哋好大機會去算留一點。你要明白一樣嘢，我係唯一呢個班上面最直接掌控蘇菲嘅 personality。因為蘇菲其實有大實氣。你留佢喺手，邊個都會驚你，邊個都會記你3分。嗱你唔係就係蘇菲係一個好中意係我哋個主持正義嘅人。你一旦同佢講話呢樣嘢人哋錯，我哋啱，你展述晒成件事出嚟俾佢聽，咁佢就嬲㗎啦，就嬲難㗎啦。哇！佢係咁嘅人嚟㗎嘛。即係好多人都唔明蘇菲嘅大細係點運作。佢哋唔明點運作就唔會意識到我哋仲要成。即係如果有陣時我咁講。如果佢拉咗你入局嘅，咁變相蘇菲都入埋去咯。係啊，即係蘇菲。佢拉咗我入局，佢哋就會係灌輸蘇菲一啲嘢㗎。咁你仲危險咯？唔會㗎，你唔係佢拉我入局，即係我哋而家兩方有好狀態。佢唔能夠對蘇菲灌輸一啲嘢。喂，大佬，蘇菲後頭做咩都係我話事啫嘛。就係。我明白佢係一部係由我操控嘅大細戲嚟㗎嘛。即係成日有時候話，邊一方攞得走我嘅信任咧，機會邊一方係贏。呢一場大戰都結束嘅。我成日咁講，但係冇人聽，冇人信。即係可憐。我成日咁講，因為呢個真係一個既定嘅事實。睇得明呢樣嘢嘅人咧，已經未有贏到，但係冇人睇得明，可惜。太可惜，冇人睇得明。請你繼續啦。係。感嘆完我都感嘆完啦。好。跟住就隻抽啦，跟住就雙方都話好，一齊隻抽，一抽衝埋一齊㗎啦。今月即刻跑出去啦。即係今月都有記者喎。嚇，好明顯啦，唔係，最緊要今月其實唔想搞大件事啊。你要明白佢係同蘇菲都係 friends，咁佢都冇想搞件事主動係。一啖水先。水逼。好講埋。你應該好耐嗰20幾分鐘啊，呢個。咪加上喉嚨痛咧，以前連踩1個鐘都唔停得㗎嘛。以前真係試過連踩1個鐘都唔停。第6期你踩咗成30幾分鐘啊！係啊，而家真係20幾分鐘就攰，開始有少少喉嚨痛就係咁樣失實狀態。好似好多餘。係啦，咁就今日即刻跑咗出去就揾阿張東偉滅絕師太過嚟啦。跟住滅絕師太
9秒就衝落嚟啊！9秒9，差唔多。佢肯定答呢個，肯定係。唔係啊，我唔知佢點嚟啦。啊，總之佢就出現咗。哇！我唔理佢點嚟，總之就出現咗。Enderman。總之就出現咗，我唔理佢瞬間移動過嚟，你9秒咁跑過嚟啊！我唔理，總之就出現咗。啊哈！唔在乎過程，只在乎果嘅我，好似冇錯。冇錯。好，跟住就即刻學啦，梗係學晒成班人走啦。啊哈！成班企喺窗出邊圍觀呢樣嘢，即係學晒。食花生。學晒佢哋走啦，即刻啊哈！係咪？啊，係值得一提嘅。我睇一提呢個人，因為等陣間呢個會有少少關鍵嘅人嚟嘅。阿張心妍由頭到尾企喺隔離 O 個嘴，係啦。呢個都係有少少關鍵嘅，我之後會再拉一辣嘅，係拉佢嘅。啊哈！我講一講少少喺度，係啦。我驚我唔記得咗講咧，你就知邊個。我提一提你之後。係。有冇講？我講咗唔得提嘅，其實。OK，好。係啦，跟住啦，咁就講係啦。跟住轉到9秒9，跟住學走晒窗界啲人啦，成班企喺出度食花生，係啊，學走晒，跟住鬧人啦。首先捉咗個起哄隻抽嘅黎爽走，喺度鬧佢話咩？都不知輕重㗎，明知佢哋兩個嗌緊交，仲喺度煽動佢哋喺度打你哋，真係咪有問題嘅？咁啊，類似咁樣鬧一餐啦。啊哈！跟住鬧完放咗佢翻去。因為成班大訓話啦，總之都係嗰招。大致上你記唔記得佢講鬧啲咩先？都係嗰啲道理咯。都係喺度鳩噏啲道理出嚟啫嘛，都係。灌輸大道理啊！都係嗰啲啦。有啲道理唔可以話冇道理嘅，老生常談嚟啫。的確。都係嗰啲話咩？明知蘇菲班人，明知蘇菲班人都得罪唔到人，如果咁樣玩人。哦，佢都知嘅原來。佢梗係知，佢唔知啫。喂，我同你講，我夠膽肯定林慧賢佢反提前講過成全世界啲嘢俾張東偉同陳永傑。哇！我夠膽死咁估，我覺得佢哋有講過。多定少我唔知，佢哋應該有講過。佢哋肯定有啦。一定有講過。係啊，咁係咯，近時都冇謂咁嗰啲嘢。係啦，呢度仲有一樣嘢可以講一講嘅。阿張東偉無端端揦翻件陳年舊事出嚟，就啱做班主任9月10月嘅時候，蘇菲自己坐埋一齊，後面係阿呂曉蘭黃君如，呢兩條友不停咁喺度壓縮晒蘇菲空間。原本佢應該有2格到2格半嘅嘛，平均應該做佢嘅，我唔記得幾多格唔知，差唔多。2格半啦，大概。係2格半大概。壓到幾多咧？1格。哇！第一副壓制。黐線。壓咗1格，我諗係1格。黐線。跟住咪揾咗張東偉喺度鬧佢哋班人咯。啊哈！呢個氹下啱位咯，你即係冇再出快槍嗰個情況啦。哦。最誇張之後最誇張1格半咯。1格。之後都冇得變啊。啊哈！都係咁咯。又翻個舊帳出嚟啦。哇！跟住又話你哋自己有咩做得啱，有咩做得錯，你哋自己知。我唔真係講晒出嚟。係啦，最後咁樣做個結束就走咗啦。咁梗係真係走啦。啊哈！就係咁啦，跟住就係啦，走咗，超級之搞笑。我一定要講，唔講得對唔住我自己，我真係要講嘅喎。講啦，唔講得對唔住我自己。講啦。你咁嘅黎爽啊！你自己係唔係喺度煽動啦？人哋喺度隻抽喺度單挑，你本身有錯㗎啦，係咪先？你一定講得有錯嘅。冇可能話冇錯，冇可能射鑊㗎，呢隻鑊射唔到㗎。冇錯。呢隻鑊係 unseeable 係啊，我成日都會攞呢個 undoable 咧，去翻後面改嘅喺度。unbreakable。係啊，所以我成日都改嘅。啊哈。係啦，跟住之後做咩咧？掟台喎，掟台、反台、鬧人、喊、打住張台，唔係。我覺得打台都唔係個重點，真係好搞笑嘅。我覺得睇呢個場面好搞笑，我真係想鬧人嘅呢個場面真係。你自己做錯你自己都唔撚知，仲喺度自己發脾氣喺度喊，你真係連自己做錯啲乜都唔知，我真係想鬧人喺度。咁我想唔鬧啦，趕時間嗰日，趕時間撇啦。但係重點咧，個搞笑 point 咧，佢唔係掟自己張台喎，真係掟人張台喎。呢個先係個 point 喎。你而家唔掟自己張台，你掟人張台嘅字。我就算你話隔離左右嗰啲我都算啦。佢掟邊個張台啊？你仲要行到最後尾去掟個男仔張台喎。
佢 Dayton 校升張台喎，你係咪莫名其妙啊？莫名其妙。莫名其妙。係啊。實質莫名其妙。啊哈。呢啲話笑點位咯，我係諗唔明咯。視點解釋真係佢唔訂蘇菲張台，我覺得真係對唔住呢個我。係啊，其實蘇菲聽下咧，就成日掉低個書包躝咗 English。啊！嗰陣時 English 開緊嘅咩？我唔知，總之佢有辦法。啊哈。躝入去啦，唔知就。啊哈。躝入去。跟住成個書包漏咗喺度。嚇！等成班走晒，佢先再錄翻嚟我個書包。哦。撇。嗯。係啦。咁就係咁啦，張東偉鬧咗你就係餐啦。但係其實講真，我覺得即係以我自己咁聽，我覺得張東偉鬧人係真係鬧得冇錯，的確係即係佢引戰嘅在先。即係責任肯定喺佢哋嗰度啦。蘇菲都責任都有少少即係反台呢家嘢。黎爽反台，蘇菲冇反台。係對唔住噏錯，即係我黎爽反台。對唔住，我講錯，即係我講就係蘇菲去即係倒人啲嘢出嚟，咁呢一點都有少少責任嘅。冇計啊！蘇菲份人就係唔嘢得。但係你又偏偏要嘢。我哋都可以講個對比。嗱，高捷一隻温師星上嚟啊！佢就精嘅喎。我同佢呢個係應該係大概我係唯一次認佢。佢係精嘅喎，佢唔鬧人，或者又執翻啲嘢喎。佢又好喎，佢一得意嗰時候知佢鬧，佢對鬧一轉頭真係會有壞效果出現喎。佢又精嘅喎。呢點真係精，點真係。佢又精嘅喎，我真係唯一次讚佢嗰個。呢點真係正嘅點真係，即係佢知道已經唔好再嘢，佢真係執嘅，即係。唔嘢得。佢知唔嘢得，但係都佢真係照執，真係覺得 O K 嘅。呢個做法真係保住自己嘅，但係。嗱，黃啟祥咧就學唔精啦，佢係 2C 新丁嚟嘅。即係新丁就唔好做新丁㗎啦，真係。係啦。梗係唔知道啦，有口難啦。自己攞嚟冇計，自己攞嚟衰。只想講咩？大家如果睇到黑雪嗰啲動態咧，即係我都喺度循例做少少解釋啦。即係反冰就另有風波已經嚟到第17日啦。咁呢一點我冇嘢所講嘅，但係如果黑雪聽到呢度嘅話，我希望你暫時收一收手先啦。始終呢件事已經搞到連我班主任都知道咗㗎啦。我聽到有隻 cut 機，點解會講反邊就嚟啦？係。開黑雪賴埋一聲，我已經知你暗戀我啦。好，講完，嬲嬲地，好，繼續。跟住我走咗啦，嗰日有嘢做啦。咁你第二日啦，翻到嚟啦，蘇菲亞同我講翻呢件事啊，又話踢咗我3次啊。跟住佢哋喺張東偉面前又話又 say sorry 啊，有佢即係踢咗1次啦，跟住同佢講啦，又喺鬧柒人啦，又喺度。佢哋都冇講對唔住人，都係笑，只有傾偈，只有講人壞話。佢咁講嘅，咁我都唔知，坐得咁遠都鬼知啫。係咯，鬼知。但係總之呢樣嘢學精啦，大家。學精啲啦。真係冇計，自己嚟衰。冇錯。總之咧係，跟住就講個 inner 啦，係啦，講咗32分鐘，終於入正題啦，我唔係33分鐘。終於講 inner 啦，我。個 inner 咧，總之你有啲乜咁樣咩條件嗰啲，我唔講啊，我唔講啦。想講俾佢講，我唔講，因為我都唔知講俾我聽，都唔知你聽有啲咩。唔知我應承嘅，好講完。你講啦。個條件就係佢會無條件咁支持李登拆牆所有刊登嘅嘢啦，即係簡單啲嚟講，佢會認同晒李登拆牆所有講嘢係事實啦。其二，佢會無條件咁退出呢個黑雪質，即係簡單啲嚟講，以前嘅冰葵質啦。第三，佢話佢唔會再叫我喺李登拆牆邊拎料，呢個就係佢開嘅條件。咁呢一點咧，我係接受嘅。我相信就睇到呢度咧有少少疑問，點解無端冰葵即係個黑雪質嘅？係啦，因為我覺得頭先冇解釋到啦。係啦，咁因為咧就我哋好似係喺尋日，係咪尋日？前日通過議案，就係叫做罷免冰葵質召集人冰葵，改串黑雪做召集人。係啦，呢段嘅議案4-0。通過4-0比0，跟住我都係講4票贊成，冇人反對，冇人棄權，4-0比0。係啦，咁結果好好啦，通過咗，唔差，好。即係我想講就係黑雪去管治呢個黑雪質，我覺得係冇乜所謂嘅，始終大家都知道我管轄能力真係好差啦。你知道好啦。你個肺。
你都認咗啊嘛。好，呢期嚟到呢度先啦。你又仲有咩補充冰葵？最後補充就係、再講埋佢啦，黑雪暗戀呢個李登我相信大家都應該好震驚啦，同埋以我所知咧，我琴日去咗同學校寫。你唔好講我暗戀邊個啊，警告你。俾我講埋佢先啦，好冇？講，繼續講。我聽到唔啱，我出片嘅時候 cut 咗佢㗎。唔我加翻個備註，我 cut 咗呢段嘢㗎。大家呢段嘢我係唔俾 cut 嘅，即係簡單啲講就係學校社工啦，佢就話李登同埋黑雪好似一 pair 都幾襯下喎。咁呢一點我都諗唔明點解。即係我聽完嗰陣笑咗出嚟啊，因為我嗰日係拎埋部電話上去社工室嗰邊俾佢睇嘅，咁佢話聽完啲 message 之後，佢覺得點解李登同埋黑雪可以咁襯嘅？其實我哋都唔好多 message 佢，我想講。佢睇晒個 server message 啊嘛。唔怪之。唔怪之。即係其實我嗰陣時聽完之後係笑咗出嚟嘅，同埋我想講就係而家個 Inter 都唔搞事，咁我當然係開心㗎啦。至少佢起碼都學精咗，唔準即係唔好喺度搞事咯。我覺得係啊，補充多句，其他老師都話好似冇咁真理啦。呢個係咪就係李登睇完一個全家嘅疑問咧？如果覺得係下面留言加個係啊。唔係，嗰度唔使俾我知啊。但係我想講，而家學校高科未安就嚟咁和平，都係因為李登踩場嘅出現啦。咁我相信 Inter 你聽到呢度，你應該唔會發嬲個可，即係你而家都冇再搞事啦。咁我希望你之後都唔好再喺度周圍咁喺度惹火出嚟，跟住要我承擔翻啦。同埋我想講一樣好搞笑嘅嘢，就係阿 Blake，如果你聽到呢個度啦，千祈唔好嬲我，呢啲我真心嘅，就係佢無啦啦拎咗阿 Blake 間學校個 DSE 卷出嚟同佢哋講啊，個 Inter 嚇？係啊！佢老闆真係咁都得嘅咩？佢拎咗嗱呢點我盡量拎明，佢拎咗我簡單啲咁講係邊間銀禧啦。佢拎咗嗰間嘅 DSE 卷叫我哋話各位我希望你哋做咗佢15分鐘嘅時間，都係嗰下仲係中六嘅喎，即係中六嘅 DSE 卷啦。我係完全冇認知要做咩，跟住佢話同學呢份咧，我希望你哋做埋佢，就當係我少少嘅保守。好，呢個我唔同你繼續。即係我覺得佢個報仇係因為應該佢嗰下真係有少唔鋸，即係即係佢嗰下有少少唔鋸啦。咁唔鋸嘅原因係因為佢其實講真，佢點解要想我哋和平咧？係其實同上星期五嘅事有關嘅。上星期五其實我同 Inter 大鬧咗一場嘅。你講嗰個教授過嚟？唔係上星期五喎。唔講上星期五。我哋冇拍過任何李登齊。上星期五冇拍過片，我梗係唔知啦，你搞笑。咁我講埋佢啦。上星期五就係我同 Inter 大鬧咗一場，係因為佢一直都要堅持話想加入中立聯盟，係無條件咁加入。咁呢點我梗係嬲啦。佢反又係呢個嬲啊！係，所以我嗰陣時同佢大鬧咗一場咯。我嗰陣時嬲就係反台，跟住我同佢最後都係達成共識，就係大家都要各退一步。佢先係退一步咋。所以先去講報仇，我咪同佢講嘛，你報仇呢次就算，唔好再報仇其他人啦嚇。所以佢先就咁收手啫嘛。如果唔係，呢件事仲鬧緊嘅，呢件事仲喺度。咁咪好咯，終於搞掂。但係我會幫大家密切咁跟隨 Inter 情況，如果有嘅話，我會喺李登齊場度講埋佢嘅。唔該晒。係咪李登齊場小記者啊？嘿嘿嘿嘿。同埋補充個小消息啦嚇，黑雪會擔任李登踩場嘅小幫手啦。其實都係負責一篇文章嘅啫，其實我諗唔係係一個 podcast 一個專欄，佢幫一個專欄手。呢個專欄其實好簡單嘅啫。係咩？你俾個小學生都識做嘅呢樣嘢啊！你講。大家都冇時間。我仲要忙8週年，拖更咗超級之耐。係啦，同埋我哋應該嚟緊，應該陣間翻到去我就會 send 今期説明解字，係負責説明解字啊，冇錯。終於 send 説明解字 send IG 啊，唔該。係啊，佢負責説明解字嘅，今次係。佢啊，黑雪啊。係。嚇？黑雪會負責整個説明解字嘅專欄。嚇？佢唔識整呢啲嘢喎。
哦唔係啊，佢只要攞隻字上去漢語大詞典或者 Google check 一 check 咧，跟住 Google AI 俾個意思佢只要抄嚟 send 俾我得咁嚟。不如你自己做一啲嘢。真係冇乜時間。唔係，對唔住，呢啲嘢真係自己做啦。啊大佬考試温習喎，中三㗎大佬，唔係佢都中三嘅喎。佢中4啊。我去中4，咁佢得閒啦，跟住幫我做啦，你都知道佢係好唔中意做呢啲咁嘅嘢，有時。佢資料搜集啫佢應該懶咁做，佢應該。算啦，總之講埋啦。大佬啊，咁 Q 忙，仲要忙8週年，啲8週年唔知乜人乜事，跟住真係冇咩時間啊，仲要。8週年知乜人乜事可以交俾我處理，暫時。我可以揾 MK 啊嘛。聽住，你冇 MK 呢個線索先入喎，真係講句。好啦，宣佈冰葵係你一齊嘅第二個小幫手啦嚇。負責呢個8週年知乜人乜事。不過我負責 MK 個 part。唉，收皮啦，條氣到冇實壞喎，真係咁好啦，之後8週年知乜人乜事喎？有2個 angle， 一個係我寫嘅 angle， 一個係冰葵同 MK 共同寫嘅 angle。都得。好，2個 angle， 好。咁最後就要講埋溫思嘅第7期。我唔記得咗嗰個係第6期定第7期拍，好似係6期嘅。第6期係溫思嘅，我哋要講話做我個 part 啊嘛，都要我講我嘅做啊嘛。係。但係嗰個咧，嗰個咁嘅寶檔應該聽日拍啦。我希望聽日拍到。我聽日肯定得閒。因為我要查翻下全世界所有嘅資料出嚟，我唔知聽日拍唔拍到。今期係有史以嚟最耐41分鐘嘅 radio， 我希望。係咯，我都冇聽過咁耐喎。主要因為吹水咯。係冇錯。即係同埋想講，今期有好多嘅名言俾大家摘錄，即係例如你都話蘇菲係癲婆咁，我希望蘇菲你唔好介意啦嚇，佢係真係個説咩話？咩講咩都？即係我嗰陣時問你立場係咩啊嘛？我唔記得咗咯，算啦，大家先睇下前面咯，我唔記得咗啦已經。我已經唔記得自己講咩。因為我冇稿嘅其實，我根本係冇寫稿㗎，所以我完全唔記得咗喎。冇㗎，即場發揮㗎咋。係，所以完全冇稿咧，我棘棘地有陣時都講嘢有啲。係啊，冇稿，完全冇稿。咁今期嘅總結就係我希望各位 free 私人唔好醒定啲，唔好得罪蘇菲。同埋我啦，唔記得咗我喎。當然利登都唔可以得罪㗎，如果唔係佢喺利登身上屌鳩你嘅，放心啊。都唔係屌鳩鬧柒添啦，依家嗰度。鬧場屌鳩同一個意思啫嘛。鬧柒加屌鳩 OK。K.O. 哎呀。係啦，同埋黑雪暗戀我係啦，做乜柒啊你？你唔好啦，我求下你啊！我求下你一段時間我完全冇諗過呢樣嘢 ，sorry。可能你等考試之後啦，可能考試之後我多下少少時間出嚟㗎，應該逼到啲時間出嚟。係啊。順便我同各位講一句啦嚇，最後嘅一句，我希望大家可以喺未來支持冰葵嘅定格動畫分享啦。嗰個定格動畫會黑雪啦、初夏新聞網嘅露露啦，同埋我哋好耐都冇出現過嘅百音有啲小姐一齊合作去整呢個後期製作嘅，我希望大家會中意啦，同埋我希望各位冰咒界嘅 fans 見到都唔好鬧我啦，因為呢個係真係要求到話係唔可以將冰咒放埋一齊，我希望大家可以原諒下啦，唔該。同埋玲亞，我希望玲亞聽到呢度唔好鬧柒我啦，唔該。即係你要知道，你鬧柒我咧，黑雪都會直接過嚟屌鳩你嘅。係啊，先講咩？係仲有一題，冰葵定格動畫會有個分享會，29號11月29號。你唔好講出嚟啊！我淨係邊個先去咋？算啦，你唔好理啦。總之咧，我就唔得閒去嘅。我都講明先啦，你留話俾我就唔好去。即係頭先我俾細老師咁，我收皮得㗎。我可以即係可以叫人幫手拍啲花絮，但係咧到時有張號遮住。好，花絮你都睇場出啦嚇，我都會出嘅，我都會出嘅。好衰！我都唔會出花絮嘅。唔係我講咩？你都睇場咩？常駐交分冰葵之定格動畫分享會多。同埋我中意叫冰葵同文。或者叫李登李登睇場嘅第2小幫手嘅定格動畫就花絮都得嘅，係得嘅。咁今日就講到呢度啦，同埋我哋今日終於可以收工啦。同埋記住，因為我哋都係考試 period， 所以大家都應該唔係幾得閒去出新 post， 同埋我希望大家可以多多包容啦。我覺得錄影都唔會錄咁耐㗎啦，我都唔知點解會 keep 到咁耐啊！屌！今期係利登睇完最
長嘅一期44分鐘。其實想拉布拉到45分鐘啊，用我拉布拉到盡啊！好，係啦。好，大家都想知拉布係乜㗎啦，不過都唔講啦。如果大家想知拉布，下一期再講咯。你哋拉緊。係我已經拉咗布啦，喂！你聽得出到啦。我再講埋 4B 下最新進展啦，係而家 4B 係好和平嘅狀態，雖然話大家都有少部分反 Inter 嘅，但係容許我講埋最後少少啦。最近呢排有個新嘅勢力出咗嚟，叫做咩死啊？反寧亞兵就為我正確論帝國。大帝國正體。大帝國正體。咁呢個正體我係冇參與，我只係負責執位嘅啫。我攞張紙出嚟嚇，我睇一睇先。啊哈！嗰張紙袋咗我身上面。咁好啲，即係呢個正體咧，我係冇任何參與權嘅。我睇睇先，係呢張。啊哈！因為我只係負責加入啫，我係冇諗過去執政嗰啲嘢咯。好嘅，好睇睇。讀埋出嚟啊！反寧亞兵就為我正確論大帝國正體聲明嘅紙本。反寧亞兵就為我正確論大帝國正體謹此作出聲明。本帝國反寧兵國簡稱，唔會加入中立聯盟嘅認可陣營啊！其實我呢個係少少規程嘅問題，我講。點解有規程問題啊？中立聯盟認可陣營係中立聯盟認可你，就唔一定會加入嘅。哦。我認可你就係認可你，但係我唔會強求你。等陣先，咁你認可咗我，咁你代表反寧亞兵就借張紙。唔係嗱，我係認可呢個反寧兵國，呢個所謂反寧兵國，同埋黑雪質啦，可能叫。我認可一樣個啫。我哋拉布啦，46分鐘。冇錯，你㗎係我嘅講埋份聲明啦嚇。跟住就反寧兵國唔會加入中立聯盟認可陣營，因為本帝國採取自主自決原則，人民自主自決同呢啲啱㗎。咁大部分帝國都係自主自決權嘅喎。係唔理啦。好，本帝國只會於寧亞質以及兵就教向黑雪質開戰時，而家咪開戰咁咩？好。佢咁份聲明係咁寫嘅喎，唔好賴我喎。而家咪開戰緊咯。你唔好賴我，份聲明係咁寫嘅喎。而家咪咩反寧兵計時17日啊嘛，咪係。17日啊嘛，係啊。咁而家開戰緊啦。但係你唔好賴我喎。開戰緊啦，仲唔入咩？你哋仲唔入啊？規則問題，唔好賴我。我唔會賴你。黑雪仔學咗。黑雪只係一個普通嘅執政嘅咋。黑雪嗱，我講明先。兵魁質唔係黑雪質對寧亞質同兵就教咧係由黑雪領軍嘅。黑雪係司令嚟嘅，唔關事嘅。兵權係唔關事嘅，所以咧其實已經開緊戰㗎啦。其實你可以隨時 join 嘅。係啦，呢個就係大區嘅情況。同埋Sigma，如果你聽到呢度嘅話，咁我希望你當然係加入翻呢個反寧兵帝國啦。係啦，咁我支持呢個黑雪質嘅眾成員啦。跟住管理帝國我費事講啦，都唔知乜嚟嘅，因為講埋佢啦。唔知點讀啊？俾我喺度。我而家係我讀嘅。管理帝國由 Fluttershy 及 R4 處理，露露則擔任反寧兵帝國新聞副編輯，黑兵係則擔任執委。嗱，咁我講一講露露，即係初夏新聞網嗰邊咧，係唔會改名做呢個反寧兵帝國嘅新聞部。係啊，呢個問過一次嘅。呢個係你都問過㗎，咁原因就係反寧兵嗰邊嘅新聞亦都會喺初夏新聞網同時出現。至於反寧兵帝國嘅 social media 咧，呢點我暫時仲喺度商議緊會唔會開嘅，咁呢點就睇下佢哋嘅表現啦。嗱，我話建議開一個嘅，如果唔開就初夏新聞網後面加翻個後綴。呢一點我可以同佢商量下，因為始終佢哋對寧亞憎恨度係比我同埋黑雪仲強。你講反寧兵帝國？係啊。佢哋嘅怨念係真係好深，佢哋嘅怨念真係。其實都唔知因乜解咁深，好明顯啲。原因就係佢哋都反兵就此其一啦，此其二就係佢同阿寧亞同埋阿冰就都有少少牙齒印。咁 Q 算啦，呢個就似扯我音樂圈子啊！我今日都唔講噶啦，有興趣叫冰葵真係初夏新聞。頂你個肺！或者叫冰葵自己寫一期俾我。屌你老母！屌你老母！喂，音樂圈唔關我事，音樂圈我唔會理，我都唔識音樂。或者順便講埋佢啦，而家。喂，唔好！我俾過1個鐘，你唔好集住肩反彈，1個鐘我唔知道幾耐。你等我集住肩反彈。
講少少放心。好。嗱咁大家我哋講講音遊圈嘅嘢，就係音遊圈嘅發展到而家，要講咩啊？我講埋佢啦。音遊圈嘅發展呢係十分之複雜嘅，因為如果大家有聽過麥當當呢個由 Anna 嗱，我係講第二個 Anna 即係台灣嗰個啦。佢嗱，我講翻一樣嘢先。冰葵質嘅 Anna 咧，我哋又叫 Eltia 嘅。Eltia 冇懶音㗎，頂你個肺。係，以後咧就會叫 Eltia 嘅。係啦，咁至於我哋以後再講 Anna 咧，就真係講麥當當嘅 Anna 啦。但係麥當當係因為咩原因解散咗咧？呢點係由水槽姐姐講嘅。咁係因為 Anna 話太攰啦，所以想直接解散，想退休。但係大家眾所周知就 Anna 其實同我同年紀嘅咋。15歲退休。15歲退休真係太神奇啦！咁亦都要講一講就係宇恆00之變同埋宇恆 對唔住，我講錯 MK00之變呢兩單嘢都係最神奇嘅兩單，因為首先我哋有拉布。繼續啦，你算得㗎。咁我講一講先。首先宇恆呢個人即係反零兵帝國成員啦，佢同00貓點解會有牙齒印呢？呢點係仲係未知之謎嘅，到而家都係解唔透嘅。因為即係到而家00貓係嬲宇恆係因為佢收咗個妹，收多咗個妹就喺度嬲00。你覺唔覺得神奇先？唔係，唔係你聽住，即係佢嗰個妹係邊個？阿佩啊，小佩啊，小林志讀啦，即係你講女字旁。係嗰個。我讀佩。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因為呢件事，00貓嬲咗佢，直接同佢斷絕咗個子弟關係，再加埋00貓直接踢佢出 group 啊！即係第二件事就係MK00之變，呢單係仲搞笑過宇恆00嘅，就係因為MK 即係同00貓傾得太多，跟住搞到00貓覺得MK 喺度騷擾緊佢，直接踢佢出 group。算啦，我唔想聽。我都唔想睇而家喺邊度。咩啊？我都唔想睇而家幾多分鐘。容許我再拉布拉多一陣，我拉就個鐘。整死我係咪？唔係，係整死我電話。咁對唔住你等先啦，咁呢一點就係宇恆00之變、MK00之變呢兩單係仲未有正式嘅因同果。即係當然我係只係純粹以我個人嘅角度去睇呢件事啫，但係音樂圈其實真係好亂，即係你要知道有 Toyota 即係 Toilet 啦，同埋呢個星宇啦，呢兩個人都係嚴重危險嘅。咁我講一講先，星宇即係大家所知8周年嗰個 Alan Ho 啦，即係夫俊啦，佢搞事能力真係有一手。仲係好咯。冇計啊！一時間講漏咗出嚟啊嘛〜又喂，你拉布試到網啦，拉布幾撚耐啊？屌你老母！咁繼續。咁大家應該可能睇過之前嘅期數，初下新聞網嗰邊都出過啦，就係佢哋搞事能力的確有一手，同埋點解我之前初下新聞網佢話星宇同埋 Toyota 有啲危險，就係因為呢件事上真係有啲危險性嘅。咁我都唔多講啦，時間都去到53分鐘，我懷疑呢個已經唔係你燈踩場。冰葵閃耀機啦！我覺得呢個似一個咁多期大集會加寶袋嗱，係咁我都唔爭在啦。我講埋拉布啦，冇係講我都唔爭在，係咁我都唔爭在啦。OK，講埋佢。好，其實拉布咧，我哋叫做filibuster，我唔知係咪點讀，好但拼音係咁串嘅。filibuster 係啊，因為係 FILLBUSTER。filibuster 嘛 filibuster。filibuster 啱。係啊 filibuster 係咁讀嘅。係啊，意思係冗長辯論。即係拉布。我哋兩個咪拉布緊咯。不如就叫拉布咯，我唔想再講晒啲對字嘅。好，佢講我而家即係佢係照 Wiki 讀嘅啫。係啊，咁其實拉布歷史真係好耐嘅。第一次喺香港有記錄以嚟嘅拉布係1998年嘅董建華殺局。係啦，董建華殺局。咁進行得最耐嘅就係2012年嘅立法會逮捕機制拉布攻防戰。呢
呢一場戰役係始於係2010年嘅5區公投，係啦新西陳偉業、新東梁國雄長毛、九西黃毓民、九東梁家傑、港島陳淑莊5個人一齊辭職。哇！係啦，觸發咗5區補選。哇！佢就5區公投，最後尾呢5位議員高票重返議會，但係呢一場嘅補選咧投票係最低，創新低。政府為咗防止再有人咁樣搞事，就 set 咗個逮捕機制出嚟，就辭職嘅議員半年之內唔可以再選過。哇！咁就梗係拉布啦，係啦，咁就拉下，有興趣啦，成個拉咗100個鐘頭零23分鐘。哇！拉咁耐？多咗幾個名言嘅，想唔想聽啊？想啊！佢幾句真係佢好聽啊！嗰個名言啊，講埋出嚟啊！我成日都翻呢段嘢出嚟，真係超勁。我聽。一句翻嚟就喐啦，翻嚟就喐。呢句係好搞笑㗎，係曾鈺成臨剪報，係剪報嘅意思即係議事規則第92條，就係喺議事規則冇講嘅嘢，立法會主席有權行使呢個權力，係啦。咁就佢係用咗呢條權力，佢係用咗呢一條所賦予佢嘅權力去終止辯論，叫稱剪報，係啊，就係咁。點乜意思啊？剪報係咁啊？大家我可能要 cut 時長，因為已經55分鐘。我冇諗住 cut 時長，我冇諗住 cut。OK。係啦，咁跟住就，咁佢就傳旨就俾黃宜雲啦，中指王，係啦。因為2010年就唔知做乜鬼咩示威，跟住舉人中指之後就封咗叫中指王咯，好超搞笑。跟住啦就 send 咗，係啦，跟住就俾咗紙條佢啦。跟住咧喺點人數，最後一次點人數，嘅曾鈺成冇熄咪，唔記得熄咪，講咗句 Warnie 翻嚟就喐，好細聲㗎咋，俾人捉到啦，俾立法會女警捉到喎。咁你捉到？捉到喎 Warnie 係嗰陣時立法會秘書長嘅名，個英文名。Warnie 翻嚟就喐，跟住梗係翻嚟就喐啦。翻嚟一輪到阿黃宜雲4點半左右，一輪夜晚唔係上晝凌晨4點半，黃宜雲喐，黃宜雲睇剪報，睇剪報，係啦，因為佢第一個名言。嗰時通宵開會㗎，因為通宵拉通宵，因為正常咧係開會時間係朝9晚10，朝9晚10。但係開通宵4。佢係開通宵嘅，唔係全日24小時無間斷開會。無間斷。咩嘢唔使沖涼嘅咩？不斷咁拉布咯。哇！係啊 ，MC 經常出㗎，日以繼夜，夜以繼日，再日以繼夜，夜以繼日。MC 講㗎。果然。係啊，第二金句啦，第二金句。日以繼夜，夜以繼日，再日以繼夜，夜以繼日。第二金句，跟住啲超搞笑㗎。自由黨鍾國斌即刻貼咗一句係咩？你估係咩？唔知，即係我哋自由黨係崇尚養生嘅，就會陪佢玩通宵嘅。你要一招秒殺 MC 兄，本身最奇怪。57分鐘50秒。係啊，拉個鐘做咗幾個嘢講啊，所以。咩有拉布啊？暫時邊有？諗下先，仲有咩講啊？可以。你做拉布？係，跟住就應該最多人知係呢個。2014年版權條例修訂草案。係啊，呢一場都係拉布4字拉嘅，拉布4字拉。係啊，都幾經典嘅呢場係，因為係拉過龍嘅年嘅呢場係。係橫跨咗聖誕節、農曆年審議，好長，呢塊會拉到超長，由12月一路拉到2月，一路拉到3個月，將過聖誕假、元旦、農曆新年拉咗咁耐，同埋咧因為立法會個開會嘅期咧，開大會、開全委會審呢條例草案咧，都拉個3、4。所以拉咗好耐，跟住最尾都係剪報，俾人眼剪咗。跟住我哋講一講2012至16年嘅任期最後一場拉布係醫委會改革條例草案，梁家騮拉布掛醫，係啊，個樣仲奇怪過我，係咪仲似馬騮過我？係，sorry，少有少少冒犯性喎。等我講一點，的確阿你都喺現實嚟講真係似馬騮啲，黑雪講完怪我。係。我知，嗱我哋係啦，佢真係有少少搞笑嘅，真係如果大家真係可以 Google 下，
梁家樓，係啊，個樓係咪呢個樓？係，我都唔知點解，我都諗唔明點解。因為好多次馬騮需要。家就家庭嘅家。啊！你好拉布拉到一個鐘啦。係啦，咁就係啊，拉到係真係8月31號，係啊，拉到11:55，曾鈺成臨別發言啱啱12點 cancel。哇！搞掂，跟住拉布拉難產，係啦，哇！真係過1個鐘啦，好嘢，好。跟住嗰日仲有一場好經典嘅場，超經典，超經典。啊16年開始，陳健波提出一份議案，就係議案。財委會以後每人只可以提1項修正案。你估下唔俾人拉布，最後尾呢份草案收咗幾多項？收咗幾多項修正案20項啦係嘛？錯。10項。錯。 5項。多，超多。幾項？12年嘅拉布攻防戰係1306項修訂。咁多？係呢個數字嘅，我諗有冇啊？1000倍啊！1000倍啊！190萬啊！咁多修訂190萬修訂啊！點解咁多？我都唔知點解啊！呢點？一份約值都係萬幾字，點樣收190萬出嚟啊？第部機係1300幾個已經夠誇張㗎啦！你知唔知啊？仲19000啊！189萬出嚟。講下先，如果大家真係冇耐心聽唔緊要嘅，但係我哋已經噏咗成個鐘。你點樣整89萬出嚟㗎？我真係好好奇，190萬啊屌！我一開頭諗30幾張喎，30幾張。呢陳健波即刻取消啦，即刻唔要啦，抌咗佢啦，抌都抌唔切啦，仲要佢咩？想死啊！要審190萬，審到而家未審完，審到而家未審完啊！我有節目咪講偏離咗個話題。係啊。咁算啦。審到而家未審完，190萬啊！審晒成個16至21年任期都未審完。不如做埋 call 成可唔可以啊？其實冇嘢講啊 call 成我純粹拉布就揾 call 成。call 成就係 call 成其實 call 成咧，我喺15分鐘前講咗嘅。我而家睇拉音號。咁今期李登差傳去到呢度啦。今期嘅特別嘉賓係冰葵貓，咁希望大家可以。唔係特別嘉賓係常駐嘉賓嚟嘅。你仲有冇我頭啊？係啊，我上點啊？係好啊，拜拜。錄緊嘅。救命料！今期嘅李登差傳去到呢度，拜拜。估唔到冰葵收結啊！最後少少嘅補充，因為段 video 係未 cut 嘅，咁我就講埋佢啦。大家你老母有拉布。眾所周知，嗰時有眾所周知，個眾所周知啊！屌你老！眾所周知，陣時呢段出唔到街呢段出唔到街，所以我講埋佢啦。雖然話李登興肯定會 cut 㗎啦，咁就係其實會唔會 cut？黑雪好憎HTYK 嘅原因係因為佢同黑雪都牙齒印啦，呢點其一。其二就係大家都係真兵就教嘅，老實講學校都唔止，即係真兵就教其實真係廣泛都幾多下，即係大部分玩細話嘅圈子都知道冰酒兼上呢個 CP， 你點食都有問題。其一啦，同埋試我再拉布拉多陣。講笑，我冇拉布。我唔拉算啦，即係簡單啲嚟講，如果HTYK 聽到呢度，我覺得真係説你勁，但係小心黑雪啦，讀下你黑雪真係好。我哋都見識過佢鬧人鬧得幾癲啊，係嘛？直接錄張相鬧埋出嚟。嗱，黑雪呢期咧可以留待之後再出嘅。即係留到聽日啦，聽日錄啦。但係我覺得錄吉斯嘅錄唔切㗎啦。肯定錄唔切㗎啦。咁今期就最後嚟到呢度啦，拜拜。哇！最莫名其妙啊！黑雪中意我做乜鬼咧？你仲講呢個第3次呢樣嘢已經。係啊，第3次啊，知啊。喂，我想講咧，我1分鐘前嗰個收嘅，而家仲講緊嘢，我哋係咪啊？我哋係濕濕地嘅嚟，係咪？我哋濕濕地嘅嚟，係咪？做拉布。我哋濕濕地嘅嚟，我覺得。但係大家聽到呢度真係幾勁下啦。耶！係啊。我哋嘅點啊？3點50分錄到而家，哇！差唔多啦，3點87我哋。咁我哋就之後都會拍落個吹下預告嘅，就係咁啦。吹下預告唔拍啦。點你啊？唔拍。喂，預告全部講得晒出嚟啦，已經。我都唔知，我都唔拍啦。係啊。咁就仲有咩？
同埋講露露話説都聽到呢隻錄音，佢同我講少啲嘢，就係話咧，佢要講埋就係佢有少少中意李登。鬼之沉默。好。嗱，中間嗰段嘢係整咗少少，因為李登佢真係冇講任何嘢。鬼之沉默。好。咁呢一點係真心嘅，因為實不相瞞啦。嗱呢點咧，我問過佢嘅，佢又話唔講得嘅，咁我就算啦。有幾兩女做乜鬼咧？兩女。哇！佢哋中意你嘅文采，佢哋中意你為人有幾正直啦，係咪先？其實我唔正直㗎。你咪呢而家先知啊？呢點我就反對嘅，李登真係好正直嘅。咁呢點我都你反對就你反對嚇，反正我知我嘅人格唔係咁嘅。你人格 OK 啦，我講。你反對就反對咯，反正我知我自己唔係正直嘅。最後講多句，最後講多句，最後講多句，我好中意 LTR 係我老婆。之前中意黑雪，而家中意 LTR。呢個睇咗唔得，呢個睇咗好。真係無語了。係。好啦，滑球乜料？野生捕獲一條友 ，OK。好唔講住，關 Sir。喂，瘋狂野生捕獲啲人因為好黐線，好非常之黐線嘅嘛。最後講多少少啦，呢個係我 last 真係 last 一句啦。如果你得咗黑雪嘅話，唔該喺下面留個言咧。好啦，拜拜。所以究竟點解講到尾咧？會有100幾百零條友私信阿 Wing 佢話希望我同佢拍拖啦，同埋收到幾條私信話希望佢同我拍拖嘅，我都諗唔明嘅。係啦，所以就我見咧都冇諗呢樣嘢啦。大家都好希望阿李登同黑雪拍拖，咁我都係同意㗎啦。哇！順一提頭先我哋叫咗邊兩條友咧？一個咧就國手嘅 KSY 啦嚇，係啊，一個呢條友啦，一個粉腸啦嚇。哇屌！做乜踢我？你話我屌你老母！唔係啊，我話國手就粉腸。哦，OK，對唔住。跟住有關 Sir 係啦，教中小條友係，最後先有蝦味田㗎，啱先成係張心妍。張心妍咧就係張東偉就禮拜一啦，走咗去揾兩條友，一個李子怡，一個張心妍，問究竟做咩？我跟阿蘇偉教啲乜鬼？跟住我心諗點解你講佢兩個都唔揾我？係咯，即係唔明白你話點解佢哋兩個唔揾你，揾佢哋幾個？係啦，係啊，咁就講到呢度啦，係啊。我覺得後面呢段45分鐘打後呢幾段其實都係兩部足聽嘅，係啊，因為真係無謂喺拉布嗰陣。花水吹喇，係啊，唔係吹喇，吹啱唔錄？吹啱唔錄啊！真係唔錄。咁聽日都會出李登踩人第12期啊，冇錯，12期都追去到。聽日諗下出唔出先？好啊，咁可能未出。今期就去到呢度1分071個鐘頭07分鐘嘅 recording。今日係錄咗好耐嘅，我希望大家可以聽到最後啦，同埋最後嘅唔似方講一句 HTY 其實好憎你嘅。我考慮緊咧，我會將呢段嘢cut 做2段聽，跟住分兩日播。我有興趣咁樣做，我係嘅分開2段嘢。咁其實去到呢度真係去到呢度啦，大家一定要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呢條片俾啲 friend 睇啊，同埋就當大家就當係一條笑片咁睇啦，同埋最後我有一條笑片咧都幾搞笑下嘅。如果你想要可以 DM 問我拎啦，雖然話你真係冇嘅，咁我都會 share 俾佢睇嘅，因為嗰條真係好搞笑嘅片，有我兄弟出場啦。哦，好，主要我哋要去睇嗰個啲乜鬼？你真係有整大條片睇啊，佢個味道。OK，就到呢。拜。趁我走咗錄埋呢段 closing 就算吧，因為大家都知道拍李登踩場其實真係幾辛苦下，即係我又要冇稿，我哋就係要齋錄齋講。你覺得我又口唔乾嘅咩？真係真心講句。但係拍完之後，我哋都會 post 上 YouTube，係因為就係為咗俾大家知道 1C、2C、3C 咁有幾癲，再加上一定要 in 下知道，其實講真得罪我哋真係冇好結果，所以就去到呢度係咁啦，拜。